好啦，嗱咁啊呢一個咧，睇下呢條先啊，呢一條嗱咁咧就話俾你聽呢一個 bar chart 啦，咁咧就顯示緊喺一間舞蹈學校入邊嗰個學生嘅個年齡分佈，咁佢就話個中位數咧就係15.5嘅，得唔得？咁啊叫你揾個 A 嗱，點解佢會有個中位數係15.5咧？就因為咧，如果佢嘅人數嘅數目係雙數雙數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攞中間嗰兩個，就譬如話你有10個人啦，咁我哋會攞咧左邊5個，右邊5個，攞中間呢兩個揾個 mean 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如果你15.5嘅中位數啦，咁即係話咧嗰個呢一邊嘅人數啦，就應該等於呢邊嘅人數。咁所以咪就係攞呢度嘅15加16除2，咪15.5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點樣計到 A 咧？就係 A part，就係左邊嘅人數係12加10再加 A， 就會等於嗰邊嘅咩啊？係啦，就等於呢邊嘅20再加15咯，係咪？即係紅色加埋人數等於藍色嘅人數，咁樣咧，你加咧就係22加 A， 呢度咧35係咪？咁 A 就會等於35減22，即係13啦，所以 A 就係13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如果你跟住計 B 啦，計 B， 咁而家你知道 A 係13啦，係咪？咁你而家計 mean 咧就係平均數啦，咁平均數咧就會等於個年齡係13乘12個，再加14再乘10，再加15乘13，再加16乘20，再加17乘15，係咪？咁啊除咩咧？除個總人數咯，除個總人數即係話12加10。即係呢一度呢啲就係人數啦，咁就會係12加10，再加13，再加20，再加15咯。咁呢個你可以撳一撳機嘅，撳一撳機，咁發覺係幾多咧？就係15.2correct to 一個 decimal places 啦 ，correct to 一個 decimal places 咁咯。好啦，跟住個 mode 咧，嗱 mode 係點求咧？就係邊一個年齡出現得最多啊？明顯係咪呢個位啊？咁但係唔係答20喎，唔係答20喎，係答嗰個年齡喎。嗰個年齡係幾多啊？16咯。所以你可以寫啦 ，C part 個 mode 係等於咩啊？係等於16咯，就唔係答20啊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呢條啦。嗱，你記住我有條式咧，就係平均數等於咩啊？總和個心啊！除翻乜嘢啊？除翻個 number of data， 我當 n 啦，好冇？咁其實咧，我好多時咧就會將個 n 乘過對面嘅，咁即係會有咩咧 ？n 乘 mean 等於個總和咯，n 乘 mean 等於個總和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嗱呢條佢就話咧有7個數，佢個 mean 係幾多？18喎，咁佢總和即係幾多？即係平均數18乘翻7個數據或者跟翻上高就係個 n 啦 ，n 係7啊嘛，有7個數據係嘛？呢個位咪 n 咯，呢個位就 n 啦，7個。另外個平均數啦，平均數18，即係呢度。咁我哋條式咧就會變咗做綠色有7個數據啦，乘翻個平均數係咪18？咁呢個咧就係嗰7個數嘅總和嚟嘅。咁我而家話有2個數就點啊 ？delete 咗喎，delete 咗咪應該減啊？減19再減27，咁呢個就係新嘅數據總和，啱啱？好啦，
咁佢叫你計乜嘢啊？叫你計新嘅 mean 啊嘛，新嘅 mean。咁你咪應該除翻個數據嘅數目啊。嗱，本來有7個嘅，但係你 delete 咗2個喎，咁結果係幾多啊？5個咯。好啦，咁條式就係咁樣。你可以撳下啦，係幾多咧？就係7乘18減19再減27，再除翻個5，結果係幾多咧？16嚟嘅呢個，就係咁啦。OK。好啦，嗱呢一個咧點樣求咧？嗱，首先mean 就好簡單啦，頭先講咗啦，就係 mean 咧就係等於個數據啊，數據呢個喎係0乘9加翻1乘22，再加翻2乘6，再加3乘3，再除翻個總人數喎。咁啊總人數就係呢一紮啦，總人數。咁咧就會係9啦，加22，再加6，再加3咯。咁呢個計出嚟係幾多咧？計出嚟係1.075嘅，用計數機。好啦，跟住佢要你揾咩啊？仲要你揾另外嗰2個喎，就係中位數同埋咩啊？mode咯。嗱，中位數點樣求咧？嗱，首先咧，你睇佢有幾多人先？幾多人咧就可以呢度加晒去啦。係呢度。咁我哋計一計先 ，n 等於咩啊？呢度 n 係等於呢度 n 等於9加22加6加3，係啦。呢個計出嚟咧就係9加22加6加3就係40嚟嘅。好啦，嗱40嘅話咧，即係話咧每邊有幾多個啦？每邊咧就有20個咁樣。呢邊20個，呢邊20個，係咪 total 40個啊？咁我哋就攞中間嗰2個加埋除2，即係揾個 mean 啊。好啦，咁即係我哋要揾第幾個咧？就係第20個，第20個數據，再加第21個嘅數據，得唔得？咁你數啦，嗱，呢度咪頭嗰9個啊？跟住如果20個係咪仲爭11個？咁嗰11個咧就應該喺呢個 group 入邊嘅，所以佢第20個數據咧應該係1嚟嘅。咁佢隔離嗰個21咧，第21個數據咧都係呢一組嘅，都係1嚟嘅，得唔得？因為2個加埋咧，其實總共係31個數據啊嘛。咁所以第20同21一定喺呢一組入邊嘅，所以咧佢2個都係1嚟嘅。個中位數就會咩啊？1加1再除2，結果係幾多？咪就係1咯。好啦，咁眾數啦，眾數即係數據邊個數據出現得最多喎？咁呢個數據出現得最多啊？結果就係1啦。好，嗱呢條可以你自己試下做先，跟住咧就係好啦。嗱呢度佢話有9個 integer 係嘛？呢度9個 integer，咁咧就留意呢度喎 ，B 係大過 A 喎，咁佢就話個平均數係21呢一個啦，你要間低呢啲嘅平均數係21。另外嗰個眾數咧就係19，眾數就係19，即係出現得最多喎。嗱，我哋先睇個眾數先。嗱，眾數都係出現得最多。嗱，你諗下入邊22，嗱呢個冇求中位數，其實你都唔使排住嘅。但係你睇到啦，就係嗰個眾數啊，有邊個數據出現得最多啊？暫時嚟講，邊個出現得最多啊？好似係22喎，係嘛？22你見到係咪已經有2個啊？咁即係如果 A 同 B 都唔係22嘅話咧，其實個眾數應該係22嘅，但係而家話俾你聽係19喎，係嘛？唔係sorry啊，而家你目測到咧就係眾數其實有2個嘅，一個就係22，一個就係19咯。暫時為止啊，咁但係最後邊個勝出啦？係19勝出啊嘛，咁即係19一定要多啲啦，所以19起碼要有一個，咁2個得唔得啊？咁2個就你要睇下符唔符合個 mean 係21咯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你起碼要有一個噶啦，咁我哋點寫落去咧？就係寫因為 mode 等於幾多啊？mode 係等於19，得唔得？
因為 mole 係19，所以咧就咩咧？就係、會係1，即係會係 A 等於19，或者 B 等於19，或者 both， 即係兩個都係19，即係 A 等於 B 等於19。即係代表咧，如果個 mole 係19嘅話咧 ，A 同 B 咧最少有一個一定係19嘅，咁唔係嘅話個 B 就唔係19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記住先 ，A、B 兩個入邊咧最少有一個19，可以 A 係19或者 B 係19，或甚至乎兩個都係19。咁但係可唔可以兩個19咧？咁你要睇埋個 mean 啦。個 mean 咧就係你要加晒佢啦，就係19加42，再加22，再加19，再加22，再加27，再加20，再加 A 加 B。個 mean 係咪應該除啊？除幾多個啊？頭先我哋計咗佢9個，佢講9個嘅，等於幾多？個 mean 係等於21。好啦，咁你就將呢個乘過對面，跟住將呢一紮加埋晒佢，咁最後咧會得到啲咩咧？就會得到153加 A 加 B 等於咩啊？等於189。即係你要將呢個乘過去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將個153調過去之後咧，就會係1A 加 B 咧等於36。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講過啦，嗱 B part 啦喎，我哋話 A 可以等於19，嗱如果 A 等於19啦，咁因為 A 加 B 等於36啊嘛，咁個 B 咪等於36減19，即係等於幾多？即係等於17咯，係咪？即係 A 係19。好啦，咁但係有機會 B 係19噶嘛，係嘛？如果 B 係19咧，就係 A 加 B 又係等於36，咁 A 就會等於36減19，咁亦都係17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兩組答案啦，有兩組答案。呢一組答案咧就係 A 等於19，B 等於17。呢組答案咧就係A 等於17，B 等於19，但係問題係題目俾咗你係咩啊 ？B 大過 A 啊嘛，咁啊 B 大過 A， 咁得唔得啊？呢個唔得咯，呢個唔 OK 咯。咁答案係咩啊？答案就係呢個啦 ，A 係17，B 係19啦。好，呢個係 pie chart 圓形圖喎，佢叫你揾個 mole 喎，記唔記得我哋講個 mole係咩啊？邊個數據出現得最多？嗱，佢出現得最多咧，嗰個圓心角應該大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嗱，我哋目測咧，呢個126，嗱呢個都唔細嘅，但係我哋唔知幾多度嘅，所以我哋係要計㗎。你唔好覺得啊126就係126就係個眾數，唔係，我哋要計嘅。我哋當嗰隻角係 theta 啦，咁 theta 等於咩啊？360減126啦，再減36啦。再減8，係咪咁啊？咁你要計嘅，唔可以估啊，知唔知啊？360減126，再減36，再減8，結果係幾多？190。好啦，咁原來呢隻角先係最大喎，明唔明啊？所以眾數即係代表數據出現得最多，亦即係代表隻圓心角越大。所以咧，我哋寫啦，個眾數就原來係邊個啊？係3嚟嘅。好啦。跟住到 mean 咯喎，嗱你記住個角度，嗱呢隻係90度啦，係咪？呢隻係36啊126咁樣啦，角度越大咧，人數就越多，得唔得？嗱當然咧，未必係話30度就30個人，未必嘅，但係人數會係30嘅倍數咯，即係可能係60啊90咁樣，因為人數一定要整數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計 mean 嘅時候咧，可以用角度嚟代表人數，用角度嚟代表人數。咁我哋逐個計啦，嗱，譬如由呢度開始啊，3呢個數據個角度190度，你當佢有190人啦，可以嘅。加翻乜嘢啊？4呢個數據就126度啦，係咪？加翻數據7咧就有36度，即係將角度當人數啊。咁而家跟住就係個數據係8，係咪有90度啊？
嗱，我話角度代表人數喎，咁成個圓形係咪有360度，即係360人啊？咁你就除翻360度啦，叫做好啦。咁你就呢條色，呢個係幾多啊？100？咦，唔係喎，我呢度計錯咗喎，呢度再嚟講啊，360減126減36再減90啊！我呢度寫錯咗，原來90嚟嘅呢個係等於幾多啊？等於108度啊！哦，咁即係呢個唔係眾數咯喎，呢個係108度，真正眾數係4啊，所以呢度改翻先，改翻係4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改翻先啊，3乘咩啊？唔係90喎，係108喎，108。呢度寫翻係咩先？108。咁啊，4係126啦，7就36啦，8就90啦。好啦，咁你就計一計呢一個先，計呢個之後係幾多啊？答案就係5咯。咁即係話個 mean 係5啦。好啦，咁你問你咩呢？佢話如果有個男仔隨意抽出嚟，問你個機會率細過7嘅，細過7可以咩啊？3同4啊。咁佢個角度係幾多啊？就係108加翻乜嘢啊？126。再 over 乜嘢啊？360。好啦，咁你計下啦，108加126係咪啊？即係234啊。over 翻咩啊？360。咁你撳一撳先啊。360係幾多？234除360係嘛？答案就係13 over 20咯。OK。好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加權平均數啦。嗱，加權平均數咧，平時我哋平均數咧，將啲數據加埋就咁除翻幾多個數據係咪？但係加權平均數咧要除翻個 weighting 嘅，即係話咧每一個每一個 test 可能都有個 weighting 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就要乘翻對應嘅 weighting 啦，即係將個分數乘翻對應嘅 weighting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照做啦。第一個 test 係咪2啊？乘翻個 weighting 係2，咪即係2x 咯。加翻分數81乘個 weighting，再加分數乘個 weighting 係咪？咁跟住份目係除乜嘢咧？除個 total weighting，total weighting 即係呢一紮咯。total weighting 即係呢度。咁我哋計咯喎，即係幾多咧？即係2加3加4。就等於題目講係咪79啊？好啦，咁你呢個計咗佢先，呢啲都要計咗佢啦。咁我哋就會計到乜嘢呢？計到2x 加82乘4係咪？328 over 乜嘢啊？over 2加3加4即係9啦，就等於咩呢？等於79。咁你計79乘9係幾多？711。呢個就係2x 加328。咁2x 咧就等於711減328，即係383。唔係喎，睇先啊。711呢個唔係57喎，呢個再嚟講先。呢個係計出嚟係幾多？81乘3加82乘4喎，係嘛？571嚟嘅呢個571。好啦，將個711減571係幾多啊？140。2x 等於140，x 等於70咯，係啦。
好啦，跟住咧呢一個啦，累積頻數圖啦。嗱，中位數嗱，你見到幅圖咧，去到呢個位咧，就會係累積人數嚟嘅，亦即係代表全部人數係幾多。所以咧，佢個累積人數係40啦。嗱，中位數咧就係人數嘅一半，咁即係幾多咧？40除2咪即係20啊。咁你就畫條橫線過去，即係咁樣。咁啊畫翻過嚟，都幾靚嘅喎。個位就係呢一度啦。嗱，你首先寫低先，一個世界係幾多咧？一個世界咧就係10減5啊。睇呢度，除翻幾多啊？10格，結果係0.5嚟嘅，每一格係0.5。咁呢度係幾多啦？呢度就會係2、4、6，6乘0.5即係3，加埋15即係18咯。所以呢個位係18嚟嘅，個中位數咧就係18啦。好啦，咁90% percentile 係點計咧？就係總人數係40啊嘛。咁你90% 就將人數乘翻90%，咁應該係36嘅。咁個人數36咧，你就喺嗰度揀翻啦。嗱，打橫咧就打洞咧就係一格代表一，一格代表一。咁你36即係呢度啦，2、4、6，即係呢個位。你呢度畫條線過去咯喎，即係咁樣畫條藍線啦，咁樣係咪？2、4、6咁樣。OK 喎，唔好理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即係呢個位喎，4，咁啊一格代表幾多啊？0.5即係2，加埋25即係27喎，係嘛？咁啊答案就係27或者27.5，爭少少 OK 嘅，咁答案就係27啦。1.5都幾難睇嘅，咁咧就係27 OK 嘅應該。好啦，咁佢就話咩咧？佢就話如果嗰啲樹係大過90% 啦，就需要咧俾醫生去檢驗嘅。咁咧，阿 Jason 就話咧，只係年齡24或以上需要 assess 嘅啫。咁你咪計翻咯，計乜嘢啊？你40嘅80% 係幾多啊？32嚟嘅喎。咁你就喺累積嗰度32嗰度揾啦。嗱，呢個我拆咗佢先啊。32係代表咩啊？一格代表1係嘛？32即係呢度。係啦，好正啊！呢度係幾多啊？嗱，記住每一格代表0.5啊，咁即係22喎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咧，80呢度，我哋計咗80個 percentile呢度。係等於乜嘢啊？等於40乘0.8，即係32。個數據啊，呢度80個 percent，即係呢度40乘80個 percent，即係0.8，32。咁你睇翻32個數據係幾多咧？即係話對32嘅數據。咁就頭先睇咗啦，係22嚟嘅，得唔得？咁咪22就唔等於24喎，係嘛？佢話只係得24或以上，其實唔係，係應該係22或以上。咁所以咧就係答乜嘢咧？照計應該係 the tree， 即係你答翻去啦，係 the tree of 咩啊？22 or above needs to be assessed， 得唔得？所以講説話就唔啱啦，所以就係 the claim is disagree， 就係咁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呢條咯喎，佢就話平均數係呢一個咁樣，咁咧就好麻煩嘅呢個。譬如呢個咁樣咧就係48嘅數據，咁呢度咧就係49嘅數據。
咁你要將呢一度嘅所有數據咧加埋去揾個 mean，咁就唔難嘅，不過就好麻煩咯。咁所以咧，嗱呢度陣間用啦，但係而家叫你揾中位數先。咁我哋數下呢度其實有幾多個啊？你可以自己數嘅，你可以將呢個撥過嚟啊，係嘛？咁你有幾多個啊？呢度係4個數據，呢度係4個，16咯，再加埋呢兩個咪18咯，所以有18個數據嘅，有18個數據。好啦，咁中位數係咩啊？18咪雙數啊，咁即係左邊8個。右邊咧都係8個，咁即係話咧，中間嗰兩個就會係第8個數據啦，加咩啊？第9個數據，加埋除2咯。好啦，咁第8你數啦，2、4、6、8，第8個數據係53嚟嘅，第8個係嘛？唔係喎，第9喎係嘛？18除2係9，sorry啊。呢個應該係第9啊，第9同第10，第9同第10個數據加埋除2，即係計個 mean 啊。咁第9應該咩啊？2、4、6、8、9，第9同第10，咁即係57加57，係嘛？嗱，再嚟講嗱，2、4、6、8，第9同第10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兩個咯。呢兩個，咁你就計啦，就係中位數等於咩啊？等於57加57再除2，結果咪57咯。好啦，咁我毛啦，毛係咩啊？數據出現得最多，你睇一睇啦。數據出現得最多係幾多咧？好明顯就係48噶啦，因為48都已經有3個噶啦，得唔得？因為呢啲 A 你唔知，就算係嘅話咧，佢最多都係兩個53，呢度咧最多都係兩個76或者兩個79，點都唔夠48多嘅，所以咧48就會係個毛咯。但係你要寫單位就係 kg 啦，咁呢度都係寫 kg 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要揾 A 同 B 喎，咁有咩未用㗎？你個 mean 未用咯。嗱，個 mean 咧就好煩嘅。唔係，即係寫出嚟好煩啊！咁你就要咁樣寫啦。48幾多個啊？3個咯，加翻幾多啊？加翻49就2個咯，再加咧就係50，係咪？嗱，呢個要小心喎。呢個 A 咧唔係 A 嚟㗎，有啲人咧以為寫咩咧？寫5A 啊，咁係錯㗎喎。因為如果你咁樣寫咧，就即係等於5乘 A，但係事實上佢唔係5乘 A 啊嘛，佢應該係咩嚟㗎？係個5乘10位個位係 A，所以係50加 A 嚟嘅，呢個要留意啊！呢個位就係要留意嘅，佢唔係5A 嚟嘅，係50加 A，得唔得？咁再寫落去就會係53啦，加57 2個啦，再加59，加64，再加68，再加69，再加75加76。再加呢個都係啦，唔係7B，係70加 B， 得唔得？再加79，好啦，咁啊將呢一紮就點啊？除幾多？除翻咁多個數據，頭先講咗啦，係幾多個？18個啊嘛，除翻18，得唔得？即係呢一紮。係等於嗰個 mean 係60，咁你照樣好似頭先咁樣將呢個乘過對面啦，跟住你照計晒呢一紮，用計數機計啦，就咁撳啦，係咪？所以最後應該出到條式就會係咩咧？就會係1069加 A 加 B 加1080，得唔得？咁 A 加 B 咧就會等於11。好啦，咁 A 加 B 等於11。跟住點樣咧？嗱，A 加 B 等於11。咁你睇到咧 A 嘅位置喺邊度㗎 ？A 嘅位置喺呢度啊嘛。咁即係 A 嘅範圍就一定係咩啊？一定係細個等於3，大個等於咩啊？0咯。另外 B 咧 ，B 嘅範圍就應該喺呢度，就係細個等於9，大個等於6啊。因為
鋼葉圖入邊咧，每一塊樹葉咧一定要係喺佢前後兩者之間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咪有呢個情況啊。咁我哋睇睇咯喎。A 加 B，咁你可以列個表啦，列個表咁樣做啦。等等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列個表先。列個表咧就係咁樣。咁咧就 A 同 B 先，得唔得？因為 A 係0到3啦，咁啊少啲，咁我哋列啦，就 A 係0、1、2、3啦。如果根據呢度咧，就係話 B 就會等於11減 A 嘅，係咪？咁如果 A 係0嘅話咧 ，B 就係11；A 係1咧，就 B 係10。跟住就係點啊？9啦，跟住8啦，得唔得？咁但係 A 嘅範圍喺邊度㗎？唔係個 B 嘅範圍喺邊度啊？B 嘅範圍係要0到9喎，得唔得啊？咁呢啲唔得啦，呢啲唔得啦，呢兩個唔得啦，因為 B 超出咗個範圍啦，所以呢兩個唔得啦。所以係有兩個答案嘅，兩個答案分別就係呢兩個啦，就係 A 等於2 B 等於9，同埋另外就係 A 等於3 B 等於8啦，得唔得？好啦。咁你嗱 A 係2或者係 A 係2 9，嗱咁我哋逐個嚟先啦。嗱，如果 A 係2嘅 ，A 係2 B 係9係咪？我哋要揾咩啊？未做完嘅喎。佢話要抽一個人出嚟，佢年齡係 below 50歲喎。below 50歲咧就即係呢幾個咯。個分子係幾多？2、4、5，個分子係咪5啊？total有幾多人話？18個，咁個答案咪18%5咯。好啦，咁你話阿 Sir 咁個 A 可以等於3 B 等於8㗎？係啊，可以等於，但係唔影響咯。點解唔影響啊？因為就算 A 係3 B 係8都好啦，你個分子有冇變啊？冇變啊，都係5個啊嘛。如果你細過50嘅話，跟住你個分母都係幾多啊？都係18個數據咯，所以唔影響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呢條咯喎，12條。嗱，12條就話咩咧？呢個 bar chart 入邊就係顯示緊女仔有幾多個手袋。嗱，同頭先一樣啦，中位數係1.5喎。嗱，記住1.5嘅原因咧，就因為佢用咗1同2嘅平均數，咁你1加2除2咪就係1.5咯，係嘛？咁佢正兩係正中間嚟嘅，咁即係話咧呢邊左邊，因為佢中位數喺呢度啊嘛，佢左邊紅色嗰兩個嘅數目加埋會等於右邊嗰兩個數，即係3個加埋嘅數目，所以咧 A part 嘅中位數係咩咧？唔係個 A 個 K 係幾多咧？就係4加5要等於咩啊？右邊嘅 K 加2加1，咁左邊係咪9啊？右邊咪 K 加3啊？調過去 K 咪等於幾多啊？ K 等於6咯。好啦 ，B 就係話咧，如果有個女仔走咗，嗱我哋而家查咗先啊。其實我哋而家計咗噶啦 ，K 係幾多啊？ K 係6嚟噶。佢話如果而家有個女仔離開呢一組，知道咧佢擁有幾多咧？就係2個手袋嘅。咁即係呢度要查噶咯喎，佢離開咗啊嘛。查咗變咗做咩啊？唔係6個咯喎，得翻5個，得翻5個，得唔得？佢問你個中位數嘅改變。嗱，原本個中位數係1.5㗎，而家我哋重新計過啦，就係擁有2個手袋嘅女仔咧，由6個得翻5個，因為佢走咗1個啊嘛，係嘛？咁即係話而家有幾多個女仔啊？我哋計一計先啦。嗱 ，n 等於咩啊？4個加5個，再加頭先就6，而家5嚟嘅，再加2加1咯。咁呢個係幾多？呢個你計一計先，14係嘛？14再加3，14再加3，啊17嚟嘅，17係咪單數啊？嗱，單數入邊點揾中位數咧？就有正中間。咁啊，17減1 16啦，咁啊左邊8個，右邊8個，所以中位數咧就第9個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你睇下呢個表啦，第9係咩啊？嗱，呢度第4、第9，咦第9咪就係1咯，係嘛？
就係一咯，所以答案就係新嘅中位數等於幾多？等於一，但係要你計 change 喎，係嘛？change 係咩啊？新減舊喎，新就係一，舊係幾多啊？1.5咯，所以答案唔夠減喎，係嘛？唔夠減，所以答案就係負0.5啦。好，睇一次啊。好冇？